翻到嚟我哋嘅直落世界盃啊！咁每晚呢個環節咧都會邀請唔同嘅嘉賓啦上到嚟，同大家講下波經，一齊迎接嚟緊嘅世界盃啊！冇錯啦，而我哋今晚咧就有櫻花嘅成員 Icy、Olivia、Bien， 仲有我哋嘅旁述員 Will 仔，當然咧仲有一位特別嘅嘉賓喺球場上面有絕對嘅權威嘅，交俾 Will 仔為我哋介紹。即刻介紹下啦，事不宜遲，中國香港足球總會裁判經理兼國際助理裁判員蘇啟文先生，歡迎！歡迎晒，蘇 Sir。蘇 Sir 你好啊！喂，首先即刻要問下你先，因為咧其實每屆嘅世界盃咧應該都有唔同嘅球例嘅 update 更新嘅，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世界盃開始之前 update 一下有咩新嘅球例我哋要注意咧？係啦，咁今年新球例最主要係打擊個揼波鐘嘅情況啦。咁第一個就係換人啦。咁首先換出嘅球員要喺10秒之內離開球場。咁被換入嘅球員咧，即係如果佢10秒內離開唔到個球場咧，佢被換入嘅球員就要喺出邊等1分鐘㗎啦。係啊，咁都好嚴重嘅情況。係啊，咁另外就係受傷啦。咁如果個比賽暫停係因為個受傷球員而引起啦，或者個受傷球員要個軍醫入嚟去睇佢嘅話，咁呢個球員都要喺出邊等1分鐘咯。係，不過呢個10秒啊，或者可能去到15-30秒嘅時間，真係咁有用嘅咩？即係咁緊要嘅咩？都緊要啊，因為有時你爭個10秒就入波㗎啦嘛。係，問下啲球員先啦。其實揼波鐘我知道有陣時係一個戰略需要，係咪咧？櫻花嘅代表。其實呢10秒、3秒係非常之緊要嘅，對於唔同球隊嚟講，而對櫻花嚟講，呢個拖延戰術係為咗爭取更多嘅休息時間，特別喺界外球或者角球嘅時間，就係俾我哋大啖唞氣。咁阿 Fee 呢？係，我就試過啦。我咧試過揼波鐘。如果大家有睇櫻花嘅第2季咧，我最尾嗰場 friendly 咧，我係唔小心咧喺人哋嘅禁區度中咗一個波餅，冇錯。跟住我就即刻坐低，但係其實我係冇事嘅。我係即刻碌翻10個關頭先啦。但係其實我係純粹想為我嘅隊友爭取休息時間嘅啫。哦，咁 Icy 咧有冇啲咩特別嘅策略㗎？咁有時喺邊路嘅球員咧，俾對方防守球員逼搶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個策略叫做 hitting the block 啦，即係刻意將個波踢落對方嘅防守球員，以便咧爭取一個界外球或者角球嘅。其實都係一啲戰術嘅考慮，但係我諗對於球迷嚟講咧，即係取消呢個揼波鐘係好事嚟，即係比賽起碼個節奏會快翻啲啊。係啊，同埋感覺上咧，好似快翻啲之餘咧，好似 VR 咧都會有更加多嘅介入喺度喎，即係希望令個球場個賽事會更加流暢喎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咁今年最主要係增加咗一個介入係關於 second yellow 啦。咁如果個 second yellow 個球證係明顯錯咗嘅，VR 就可以介入啦。咁就叫佢睇電視 cancel 翻張黃牌咯。OK，好，咁啊唔該晒蘇 Sir 為我哋帶嚟嘅世界盃小知識啊！咁大家睇波嘅時候咧就可以更加投入啦。嗱，難得今日櫻花上到嚟啦，跟住同我哋玩下遊戲㗎啦。頭先我哋有位嘉賓咧都話好想玩遊戲。林峰話：真係波嘅嘢難唔到佢嘅，不如請埋佢出嚟啦。有請林峰，亦都有請我哋嘅櫻花女足球員係出列啦。嗱，咁犀利啊嘛，就俾到櫻花你挑戰，好唔好？OK， 跟住嚟玩呢個遊戲咧，叫做全球盛事。一陣間咧係一個1對1嘅比賽嚟嘅。嗱，首先吳林峰咧就會對住櫻花嘅 Bien 啦，贏咗嗰個咧就可以進入決賽㗎啦。OK， 玩法好簡單。一陣間我哋會出一個題目，大家互相傳波啦。接到個波同時就要講出呢個題目嘅答案，然之後再傳俾對方。邊個接唔到個波，又或者接唔到嗰個問題嘅答案咧，就算輸啦。OK，明白？OK，簡單啊嘛。OK， 咁啊即刻講個題目啦。當然同世界盃有關啦。足球場上你會見到嘅人，開始。裁判、球員、教練、我中學同學、後備、我小學同學、我大學同學、我見到你，我隊友、我見到積神。Ryan， 越傳越遠啊！越傳越遠喎，喂！咪出咗界啦咁？未有。諗唔到。男人。女人啊！ OK， 其實見到男人係 OK 嘅，不過慢得滯，係啊，嗰個諗得太耐啦，所以唔緊要，你過嚟同我哋一齊坐啦。係，你都可以打翻籃球啦，同我一齊。係啊，你跟我哋打籃球算啦。好啊，換先出線啦，就有 Bien 啊，好。跟住就係 Olivia 對 Icy 啦，櫻花隊嘅內戰啦。好，呢個問題咧一定考唔到你哋嘅。睇波嘅時候睇世界盃，一定要食嘅零食係啲咩咧？預備開始。薯片、蝦片、薯條、蝦條、
薯條，哎呀，我想講薯仔啊，我叫擺晒啲薯仔出嚟。你俾佢擾亂咗視線係啊，佢講蝦條搞到我混淆咗。但係都啱人設嘅，所以冇問題嘅，我覺得。咩人設咧？請問的神。誒，你自己知咁啊，我知咪得冇問題，呢啲人要過嚟坐啦。係啦，換言之，決賽組合啦，出嚟啦，就 Icy 對住 Bien，好加油啊！決賽啊！決賽啦，留心啊！題目就係可以當足球去踢嘅物件。開始。演排球、羽毛球啊，乒乓球、電話、足球、鞋、涼鞋。係。其實頭先足球我已經想 stop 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咩嘅物可以當係啊，就係足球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唔好意思啊，Icy，雖然你個涼鞋都接得快嘅，亞軍。係都有亞軍嘅。恭喜晒我哋嘅冠軍得主就係 Bien，恭喜晒！我哋全體為佢起立鼓掌。好，一齊。耶！咁啊，今日再一次多謝晒我哋嘅嘉賓啦，多謝晒 Will 仔，多謝晒盈花，亦都多謝晒蘇 Sir，當然亦都林峯啦。係多謝晒我哋嘅 Rover、Lyman 同埋 Thomas，仲有子峰。好啦，咁啊，聽日記住亦都有我哋嘅8點直落咧，由 Music Night 啊。而今晚哇緊要喎，子峰，不如交俾你宣傳啦。一陣間咧就係有小弟有份演出啦，但係我唔係最緊要，最緊要就係有紅白藍啊嘛，就係有喜劇開場啦。今晚第一集啊，記住睇啊！ OK，聽日再見，拜拜。